黐線咁早起身嘅，咁早起身嘅？啱㗎啦。係咩？我揾咗好耐。有，好少啊。夠熱嘅啦，有啦。哇！你睇下處女座嘅人幾屎忽鬼，要等嘅呢個 moment 要等嘅。傳統上咧，我哋就要踩下單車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踩單車去食早餐。掛住影條友。影先啦，要入下鏡先。呀！踩單車去食早餐啊！呢條友傻啊！呢條友咧着 cos。呢間嘢咧話喺呢度附近都幾出名嘅喎，我哋頭先就踩咗，其實唔係好耐啫嘛，踩咗幾分鐘，一路落斜，但係翻上去就大鑊啦，幾靚喎，因為呢間咁嘅嘢。好，呢間嘢有咩特色㗎？早餐。早餐。講完㗎啦。講完，唔係佢啲。你係咪玩嘢啊？唔係都係普通新西啊，都係腸仔咁。但係咧，嗰啲腸仔咧就唔係啲 cheap 嘢嚟嘅，即係俾翻啲靚嘢嚟咁。咁當然仲有啲普通 melody 啊 melody 嘢都有。味道方面咧？味道一流。OK。真心攞獎喎呢間嘢。係咩攞獎啊？攞獎嘅喎。攞咩獎？攞啲即係食評嗰啲啊？獎嗰啲啦。哦。咁但係呢度咧收唔到數據喎。哦，不過好事嚟嘅，但係好多人排隊啦，仲有上面喎，仲有嗰度有啲屋仔，你見唔見到？係。其實嗰啲好鬼貴，我真係想 book 一晚嚟玩下。點解咧？講緊成都係木屋一間嘅喎。好似600-700蚊一晚嘅。但係木屋一間嚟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就好似成個 area 就好似你咁。係啊，我 OK。好 enjoy 咁。好。得閒嚟下。Hi, can I take some videos here? Oh. Yeah. 我買啲番梘啊嗰啲嘢，唔好影到佢喎。好多片嘅，但係點解咧？點解會咁咧？可能係咯。唔知喎，真係㗎，即係個個有啲嘢。係咪因為咩咧？西人魚啊！對面都有啊，望遠啦，望遠入嚟。啊！大自然嘅景色真係。做人都好慘㗎。做人，你做人唔慘咩？咁撚辛苦上落去一樣㗎咋，人都係㗎，一路向上冇停過嘅，跟住山完就死咗啦。咁就唔係山完死咗，人就 O K 嘅。你仲喺度，你仲喺度。魚又講緊。你而家覺得幸福，你唔覺㗎，裝。邊度夠你幸福啊？新抱專員喺邊度？你而家乜都覺得好㗎啦，丟到。哇！好大條喎，我撈唔到喎，走咗。哎呀，甩咗啊！哎呀，甩咗啊，臨尾。哎呀，陰公。要嘅呢啲，你學揈到先啦。係啊，揈到條繩先啦。你揈咗出去都唔使上啦。睇下。我哋歡樂滿東華。點啊？有冇彩排過啊？之前五個，再多一個，6個，再嚟多一個，再嚟多一個。黐線！嗰個圓形掣咧，左上右上咪有個可以撳多兩下。撳咗。點啊？唔得，得。有個圓形掣，你點兩下佢就影埋相嘅。影咗啦，影咗。好唔該嘅。喂，好似啲大陸嗰啲咧，有冇睇到？佢大陸嗰啲搭高嘅喎，有咩打翻佢？打翻頭先對 B 啊！你有冇見過幫你？呢個係 Pulled Pork Benedict，好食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 Mash Burger。Mash Burger。
入咗山喎。最慢係你踩嘅瓜虎。Go。巴巴山，其實巴巴山都係 sales 嚟啫。唔係我嗰個夜總會個朵叫 B 巴啊嘛，B 巴。有廿幾個，我要去 high grade 喎，但係唔係啊佢。好眼瞓我真係。一影又唔撚做，唔撚影嘅係咁做。單車，沖完個涼，好眼瞓嚟㗎。上堂哦，上堂。今日裝嗰張同你而家張有乜分別啊？一樣嘅。即係單都覺得啦。我哋仲可以。你唔好成日買咁多嘢啦，一日到黑買咁多嘢，食唔晒啊！食嗰個你食嘅，個個都話食啊，個個都話食。淨係你揸住手機啊！嚟啊，係咪搞事啊度？我有冇第二啲菜啊，大佬？冇啦，係得呢個先啱打邊爐啫喎。一首歌咁樣啦，陣間。呢個工廠仔咧，好似佢搣緊。prepare 緊呢個呢嚿咁嘅麻辣啊！麻辣，跟住呢個整緊舊雞翼，雞翼呢個啊乜撚都唔撚做，監工攬住包嘢食，跟住呢個咧就做緊工廠仔。工廠仔，呢個啊濕狗午餐肉，午餐肉可唔可以煎一煎先掉落去啊？炸一炸佢。客人話要煎下，煎下脆啲啊嘛！你識唔識嘢㗎？嗱 ，live 嘅朋友睇下，你話午餐肉煎定唔煎？打邊爐用。live 嘅朋友。跟住其他人鳩咗去邊啊？唔知喎。呢個偷懶，影鳩你先。擠嘢都硬晒，擠嘢擠到硬晒。反啊！谷住。做咩？哇！屌冇。跌咗嘢。反眼啦，反眼。跌咗防風板。哇！真係。我影唔到啊！你出啦，我影兩，真係收家，真係收家。開先。我唔搞你啲嘢。Space 搞嚟啦。咦？你做乜喺度啊？你係喎？點解喺度嘅？冇介紹過。突然之間多咗個人。呢咧好鬼麻煩嘅處女座咧，你睇下，呢個生抽、食用油，今日處女座有呢個魚露，大哥食㗎。哦，睇到啊。處女座。生抽，係啦。打邊爐㗎嘛，好，我哋食隻飯先。好呢個，跟住又調味區係咪？調味區呢度係啦。調味區，哇咁撚大個！你睇呢煲精心傑作，為咗冇人性而準備嘅。冇人性話唔食辣啦，會屙啦。跟住有番茄豆腐、合掌瓜同埋粟米啦。又話肚屙咁樣又。呢個就係有爆米花咁樣。冇筷子添，點算咧？哇！哎呀，咦，真係 small heart 啊，真係。呢個喂，呢度又供乜鬼啊？燶咯喎啲雞翼喂。如果冇火㗎啦，冇火㗎啦。冇火㗎。用快啲點得㗎？哇！呢度真手手啊！喂，影張相先啦，影張相先啦。對比嘛。九個人。阿莊。街邊度擺兩片檸檬先。擺一片喺度啊！唔該你。擺多片啦，唔好咁。佢3塊啊！你已經點撚樣啊？呢個係媽媽 in the kitchen sponsor 嘅。喂，有膠紙啲擺落去啊？緊要啊！我要呢個啊！呢個 OK，跟住綠色杯。呢個係啊。咦？OK。解一解先。冇啦。
冇咯，使唔使切多個啊？使唔使切多個？呢個咯，嗱，你呢個擺落去啦，都得啊，係啊，得係啊，嚟喂，喂，可樂啦，快撚啲啦擺。冰先再可樂㗎嘛。OK OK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粗口啫？對唔撚住，疏撚誒年。我自己試下，我自己2粒得，我唔好咁多。係係唔好自己嚟嘅。喂，多冰多冰，去攞可樂，攞可樂，快啲揾人攞可樂。邊啊？跟住，我去咗泰國嗰啲街邊檔啊，係啊用手拿用手拿嗰啲咧。OK 嚟，凍檸樂。咁啊 thank you，哇，好，有氣嘅，唔該你，有嘅，戳佢。哇，真係有喎，爆炸喎，呢個影，baby， faster，打邊爐，打邊爐要飲凍檸樂㗎嘛。2針㗎。長洲黎根唔中意攞油嘅。食油嚟，唔係要乜搬唔切啊！好熱啊真係，哇好熱啊！頭先即刻透入。開嚿嘢見到個樣都。用開帶子，佢唯一嘅用處就係飽肚咯。佢啲帶子咧，同見到阿佬個樣一撚樣，唔撚都開胃啊！飽肚。烏利啊，見撚到啊飽。一 action，得未啊？講嘢先得㗎。你講 action 啦。你要有對白㗎嘛？你個對白咩？三 action 嚟，哇呢個，哇好似好乸勁啊嘛！呢個叫咩？阿佬餃子啊！唔關我事阿佬餃，即係煎一陣先，煎一陣先，係啦。搞乜都有人睇㗎。收一收水先，等我。阿佬餃，阿佬搞乜都有人睇。係啊，等下收一收水先。呢個叫係喎，阿佬搞乜啊？呢個叫阿佬搞乜都有人睇。中國嘅，中哇，好靚喎剪到，哇！呢個靚喎，係喎，真係。唔係啊，隻鑊真係想要買呢隻鑊。呢啲鑊好嘢啊！呢啲鑊好嘢。呢隻鑊好正。我哋而家食剩啲嘢啦，咁而家抽啤牌啦。揀定先。二指人食啊嘛。二指人食啊。咁三個又唔使食。三個要食，三個要食。 2嗰個只人食。啲喎。 OK，嚟。唔係合掌瓜都 OK 嘅。你揀咗邊樣嘢食先？唔係佢嗰個人揀啊，嚇，俾嗰個人揀啊！梗係啦，已經好慘啦，要食，哇真係揾條菜啦咁樣。都得㗎，都得㗎。OK，喂嚟啊，快啲啊，嚟啊嚟啦！好啦。唔係啊，擺落去咯，擺落，公平啲擺落。你 fix 死咗哦抽第一件事。濕啊濕喎。好，第一個項目係食濕米同埋唔係帶子先，帶子同脆肉丸。 我自己揀嘢食嘅。唔係，而家佢話唔好揀喎。你自己揀嘅啫。係啦。喂，咁你又排喎，抽唔係10次喎呢度。 OK，呢度最難啃嘅就係帶子同埋脆肉丸。帶子第一位。帶子第一位，我哋第一 round 係食帶子同埋脆肉丸先，快啲呃過嚟啦！抽啊抽啊抽！抽！唔係邊個最大先？講明啊！傾最大，二仔可以，我係煙最大。二仔只人食，3最細。二仔只人食。二仔只人食。係。喂嚟啦！喂阿四哥未抽，四哥唔好得大。做咩啊？嗱，3、2、1，煙，誒唔使食。呢一彎，誒下個食帶子。你帶子。走喎！喂，濕咗。唔怕抌啊抌啊抌啊！耳仔啊！好嗱，而家派彩，冷靜啲。派唔係擺落隻碗度先，再抽。嚇，仲要咁？係啦，擺落隻碗先，繼續。抽完㗎，未抽完㗎。未抽完好，咩再抽啊？再抽。係啦，攞晒呢碗，跟住一齊食，係啦。再抽咯。第二樣係咩啊？咩啊？脆肉丸，唔係脆肉丸啊嘛。呢個火，生晒呢個火，好大火。唔係一齊食。好難頂喎！唔係啊，大家一齊食。咗先啦，俾佢會開心啲嘅。唔係。第一落晒碗啫，再抽。兩個 round 要清啊！喂，跟住抽咩啊？兩個 round 要清啊！兩件脆肉丸，誒仲有餃子，仲有餃子。見唔見㗎？嗱呢一彎係2個脆肉丸啊嚇，2個脆肉丸。
兩個出係啊，兩個脆肉丸啦。好嘅，俾你啊！好，唔使輸啊！好，準備3、2、1。坐定粒啊！你嗱，最細嗰個要食，呢個指人食。指人食，你指人食，阿佬指人食。阿佬嗱，阿佬指人食。邊個啊？第二個邊個啊？嗱，阿佬我同你識得最早嘅。喂，脆肉丸，兩個脆肉丸。呢個出呢個脆肉丸。阿莊食 ，OK。阿莊食。食邊個脆肉丸？兩嚿脆肉丸。係啦。阿莊食匿埋喎，想匿埋。係啊。唔係佢唔匿埋我都唔似佢嘅。喂，唔係喎，仲有嚿帶子啊，仲有嚿。脆肉丸嘛，哦，脆肉丸呢個咪脆肉丸咯，唔係玩啊！呢煲揦住喎。快啲啦！呢個咪脆肉丸咩？咦，跟住到墨魚墨魚仔喎有。好多墨魚仔。唔係啊，仲有喂兩嚿脆肉丸啊，呢度一嚿咋？仲有啲水送嚿帶子俾你啊，真係。送嚿帶子俾你啊！咁撚，喂，屌你睇我幾撚大狗咁搞？好，第三彎繼續，洗牌。路正。仲有隻車喎，呢彎食隻車好冇？咩居？帶子啊！冇啦，冇啦，應該冇咗。喂，使唔使粟米先啊？啊，餃子先，餃子。好，3隻餃子，3隻餃子， 3隻餃子。係啦，呢一彎3隻餃子。輸嗰兩個食係嘛？唔係一個食，一個食跟住指人食嗰個咧呢想再抽食粟米，繼續啊！你唔好食住啊！你唔好食住啊！黐線㗎！餃子有壓力喎。三隻3隻啊！一隻得唔得？你咪唔好輸啊！唔得，唔撚着㗎咁樣會。大鑊。好，輸咗食3隻。係啦，跟住指人嗰咧可以指埋人哋食乜嘢啊嚇？好抽，黐乸線。冇撚大壓力啊！好撚驚。哇！仆街，冇睇添。好，準備，3、2、1。 85五仔。阿莊多謝你啊！又係你啊！3隻餃子嚟，多謝呢位善長人中嚟，3隻餃子嚟。又有脆肉丸食，有好，攞臭呢盤嘢先，好。哇！嗱，頭先嗰兩下脆肉丸咧已經放棄，跟住咩啊？凍咗啦。仲有咩？粟米粟米兩嚿啦，兩嚿。兩嚿喂，啦。呢度有一嚿粟米，抽兩個，兩個幸運兒，最細嗰兩個幸運兒。食粟米係嘛？粟米兩個幸運兒啊！合掌瓜。哇！嗰啲冷嚟等你班大，喂，快啲抽！黐乸線嘅。抽粟米，快啲啊，John！再裝，快啲啦！落咗降啫我。快啲啦！要食就要食啦！3、2、1。又係佢，喂唔係先，邊個第二最細？冇撚扮嘅，第二最細。邊個第二最細？你啊？你啊粟米，你食粟米？哦粟米 OK，可以接受啊！我食辣粟米。係啊，翻嚟啊，粟米啊！嗱粒，又係佢，係啊！第三彎你冧莊啊，大佬！兩粒粟米去食。你叫阿莊，所以冧莊啊！冧莊，喂，做屌自己傳過去揀啊！仆街，我唔撚行。係啦，唔好行啦，傳過去自己揀飽佢。上次真做乜要我派啊？嘛船位，好似唔係我玩嘅喎。我好想飲㗎，我俾你知。係咯，要甩嘅呢唔係啊，我驚抽咗兩隻啊嘛。3、2、1，9。5啊，4喎，阿佬。阿老四，阿老友，阿老友。我想輸啊，有啲飲啊。可唔可以俾我輸？咦，兩隻嘅？有啦。阿哥會兩隻喎。係我一隻，阿佬一隻，我係10二仔，我都話有二仔嗰個。二仔。我裝話唔使輸喎。係咩？枉我幫你，你啊真係正手指咬出唔咬入。有3啊，幾好彩啫！搞事啊！搞事啊！有3好在啫。有3。咁3添啊！冇得飲啊，又如何啫？但係咁樣啊，我咧想阿莊飲。哦好，我有即係我飲。俾一啖我飲啊，好頸渴啊，仆街。咁你自己飲啦，好冇？嚟，斟啲啊！冇啦。喂，唔係我飲一啖冇撚頸渴㗎喎，真係。攞牌。點解會入？大聲少少得唔得啊？冇啊，嘈咗人啊，真係。 10點先快攤熄咗燈啦，你睇下。屌佢做乜
啫。真係好早瞓。我哋要趁落雨之前咧，就要執嘢啦。大家陸陸續續咁執緊嘢。好，一輪衝鋒陷陣之下咧，我哋將啲要收嘅嘢收好晒。1號喎。咁咧，剩翻呢2個帳幕啦。咁我哋就坐一陣就走啦。我哋而家剩翻呢個爐，同埋喺度煲蛋啦、煲咖啡啦。圍爐取暖。我哋咧剩翻啲剩餘物資啦，就包埋呢個 rib， 跟住又整咗個蛋沙律。呢個真係啲人要 dress up 翻晒啲嘢先。影 video 定咩㗎？我想問。video 啊，屌 video 緊係嘛 video 緊係啊，你再揸一個咯。成2蚊。好，跟住呢度。喂，唔夠粗暴要剪咗頭先嗰啲。得㗎，揀到啦。喂，P 快啲離開鏡頭。唔使啦，我唔係阿佬啊。得。哇！呢個沙律真係好靚。跟住我哋有4個校工公仔麵。冇水啦，係啊，裝嗰個啊，裝嗰個煲係啊。但係出面咧就係滂沱大雨，滴滴答答。冇啦，食埋呢餐就執嘢啦。